好，呢條片同你溫翻呢個 percentage 啊，simple interest 咧單利息咧，咁你睇翻嗰啲字先啦。principal 本金 interest 就個利息，interest rate 就即係個 percent 啦，amount 就係個本利和，即係個 interest 咧加翻開始個本金啦，然後 n 就係即係個 period 啦，就係個年期啦。好，睇下先，interest 咧就好簡單嘅，就係個 principal 啦，即係一開始啲題目成日問話掟落銀行嗰嚿錢就係 principal 啦，咁乘翻嗰個 interest rate 就乘翻佢幾多年就係個 interest 啦。咁然後 amount 咧就係個 interest 再加翻一開始嗰個錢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咁你睇佢問咩咯？問 interest 你就唔使加嗰個 principal 咯。咁我睇例子先啦。好啦，佢話掟1000蚊去銀行，然後咧放2年，interest rate 5%，揾 simple interest，非常之直接啦。就咁1000蚊啦，2年5%，咁你督下計數機咧就計到個答案啦，100。好，下題啊，記住啲問題咧你自己 stop 咗條片，然後做咗先睇答案啊。好，第二題啦，就佢話一嚿錢啦，掟落銀行2年3% per annum，per annum 即係1年啦。跟住咧個 simple interest 咧就係270蚊啦。咁就問你一開始掟咗幾錢落銀行啦。咁我哋叫 P 啦。咁到時你自己叻喎。咁乘幾多啊？乘呢個2年啦，3%就等於呢個270。咁即係計翻 P 係幾多啦？咁啊掟翻啲嘢過隔離，即係除啦，270除2除3%。咁你要計到4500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好 simple interest 咧，我哋睇多一題啦。好，15000蚊掟落銀行 ，interest rate 8%，咁咧要放幾耐啊？先可以有1800蚊 simple interest 啊？好啦，今次我哋有啲咩？我哋有個 P 啊，即係個本金啊，咁啊8%啦。咁然後我哋唔知掟咗幾耐，咁我就拎去做 N 先啦。咁然後個 interest 咧就係1800蚊啦。咁你計 N 咧都好簡單，就係掟晒嗰啲嘢過去，1800除呢個15000，再除呢個8%，咁個 N 咧係得1.5嘅，所以咧就1.5個 years 啦。好，有問題有嘅話就再睇多次，都係有嘅話，你我學生咧就 DM 我啦。我而家落去講呢個 compound interest 啦。嚟到 compound interest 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 amount 點計咧？就係個 principal 啦，乘翻1加佢個 interest rate，然後咧就次方就係佢個 period 啦。咁得4種文法嘅啫，基本上 compound yearly 咧就因為1年結算一次，所以咧你就塞翻晒啲嘢落去咧就計得啱嘅。compound half yearly 咧即係每半年結算一次。好啦，咁點做咧？1年入邊咧，我哋有2個半年啊嘛。咁2個半年咧，即係佢分開2次計算，分開2次我哋除2咯。咁咪結算咗2次，我哋咪要乘翻2咯，好簡單啫。下面同樣道理，compound quarterly 即係每季結算一次，1年有幾多季？1年有4季，春夏秋冬啊，咪4咯，分開4次，咁我哋結算咗4次，又係重複嘅嘢啦。compound monthly 應該識啦，1年有幾個月啊？12啊嘛，你分開12個月結算，分啊嘛，咁咪除咯。咁咧，你結算咗幾次啊？12次啊嘛，咁乘12咯，係咪明晒啦？明晒，下邊睇例子先。好，掉1000蚊銀行，跟住放2年咯，跟住 interest rate 5%，compound yearly 乜都唔使理。好啦，咁你睇下佢問咩喎？佢淨係問個 interest 喎，我哋要減翻1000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哋多答案先，102.5，你自己停低咗做喎，我唔記得提你添，下題記住啊。好，呢題掟幾多？4萬落銀行，跟住 interest rate 3%，幾多年？5年，compound 幾多？half yearly 啊嘛，1年有幾個半年啊？2個，咁所以結算咗2次，分2次同結算2次，所以係個 ratio 除2，然後咧年份度咧就乘翻2啊。好，多計數機先。好，咁我督到答案係4641.633啊，所以就係 C 啊，即係 nearest door 啊嘛。
好，下邊繼續多個例子先。你有幾多銀行啊？65,000 interest rate 7%， 8年 compound quarterly， 一年有幾季？4季，所以我分開4個結算，咁我乘翻4啦。好啦，amount 啊，所以就唔需要減啊。我督到幾多？11324 3.877，所以係 C。好，而家講呢個最後啦，increasing 同 decreasing 咧係一個 constant rate 啊。呢款其實好簡單嘅呢款，即係一定簡單過 compound interest 啦。好，咁佢係點咧？嗱，你睇下啦。嗱 A 咧就係個新個 value 啦，P 就 original 啦，R 就係個 rate 啦，N 就係有個 period 啦，可能幾年啊幾多次咁樣咯。好簡單，睇個例子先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人咧個人工一個月4000蚊喎，咁少嘅，而家仲要係咁咧，佢個人工咧就升10% 每年啊，咁所以1加10% 咯。咁3年之後咁咪俾翻3個次方佢咯，5324。我一個新車買翻嚟 X 咁多蚊啦，然後佢貶值咗20%，之後咧每年咧再貶15%，咁個 total 嘅貶值額咧係頭3年加埋咧就係274300，所以咧佢嘅揾 X 喎，咁咧我乘翻啦 ，X 嘅就乘翻1減20%，因為貶值咗20%嘛第一年，之後貶值多2年係15%，咁啊1減15%嘅2次啦，咁我哋 X 減翻呢嚿嘢咧。就等於274300。點解今次唔係減 X 係 X 減？因為咧佢係貶值嘛，所以 X 係大啲嘅，咁我哋要正數，所以就係 X 減啦。咁你多篤機咧，X 咧就計到650000啦。咁 A part 我哋做完嘅啦，我哋去到 B1啦喎。B1係點咧？咁你頭3年唔係即係第3年嘅完咗之後咧，架車係幾錢？咁我哋650000啦，乘翻1減20%。再乘翻1減15% 嘅2次啦，375,700啦。B2啦，問咩啊？第4年完咗，咁將呢個375,700咧，再乘1減15%， 319345，我搞掂啦，係咁多咋 percentage。